做咗咁多年嘅小生啊、文武生啊，突然間變成一個搞笑角色啊，你嗰時嘅心態係點樣去適應呢？呢度都係一種意外或者係天意。到我40歲嘅時間咧，就開始地中海死啦，唔靚仔啦，冇頭髮啦，點算？咁點知咧就有一套戲，嗰個導演就揾嗰個角色，咦？呢個羅家英好似嗰個人個樣喎，佢又係地中海，咁我就做咗呢個戲啦。同阿周星馳拍戲，你做一個科學家咁樣，我話好啊好啊好啊。你以為係普通嘅科學家？07個科學家，以前係戴個眼鏡，着件西裝，好有型噶嘛。點知去到着背心，着條短褲，着對拖鞋，咁就叫發明家。咁我就用粵劇腔去同周星馳講：力拔山兮氣蓋世。你覺得你做粵劇有冇天分呢？有粵劇特朗普啊！你點睇呢一類粵劇啊？係啊，嗰啲啊，你同阿姐係好恩愛啦。你哋平時相處係咪都係即係打情罵俏啊？同喺熒幕嗰個分別大唔大？絕對唔係，我哋感情咧係疫情之後先至係轉好嘅。其實我同佢兩個都係有一樣嘢好相似嘅，就係泥土味。呢樣嘢我諗我同佢都急嘅。第一係不貪，夠就得噶啦，唔好話攞咁多嘢。中年危機係好普遍，你會點樣俾啲建議？我就逢10年個心就有啲好不妙嘅感覺。嚟到人生短短嗰幾廿年，都覺得自己嘅收穫好夠噶啦。歡迎你上嚟啊，家英哥。早安。之前我哋去不丹拍嘢，其實嗰時我哋即係都同成個拍攝團隊咧諗，即係家英哥去邊度拍旅遊節目最啱。其實不丹我哋感覺都好夾嘅同你，因為咧你以前好多角色咧，即係例如唐僧啊、《西遊記》等等，有一個佛教形象啦。咁我諗你本身又好即係中意中國文化等等咧。就覺得哇，不丹簡直同你非常夾啦！但係而家去完翻嚟啦，你又覺得點呢？有一樣嘢最夾嘅係咩呢？鄉土味、泥土味。我同阿姐都有嘅，佢都係喺上海嘅鄉下長大，而我呢，亦都係喺呢個6、7歲到10幾歲呢，都係喺呢個觀塘雞寮農村長大。所以對農村咧就係好有一種感情嘅。見到啲菜啊，見到樹啊，見到啲河水啊咁樣，好開心嘅。你係幾時嚟香港即係開始唱大戲嘅？哇，咁樣講啊！嗱，我今年就80歲，我1946年喺大陸出世嘅。咁我咧喺49年咧就離開咗中國，咁我哋就去咗香港。點解呢？因為我媽媽呢就懷第二胎，咁佢呢就喺年尾嘅時間呢就準備生 BB。咁啱啱我爸爸呢就喺香港做大戲，咁就不如叫佢落嚟香港衞生啊、醫生好啲，就落嚟香港蘇 BB 啦咁樣。咁所以呢，我哋10月尾咧就離開咗中國，咁就去咗澳門，由澳門再嚟香港。咁香港住咗3個幾月，咁我細佬咧係年初4出世嘅，咁樣咁我哋細佬生咗出嚟啦，咁我哋翻唔到中國噃，啱啱佢新中國成立，咁就澳門關閘咧就係閂咗啦，就唔係可以隨便出入啦。咁我哋無可奈何之後咧，咁就唯有喺澳門定居，就後來咧再過嚟香港定居。嗰時你係跟一個戲班咁樣去？唔係嘅，唔係嘅。我爸爸做戲班嘅，咁我哋落嚟都係投靠親戚，喺親戚屋企住。咁親戚又唔係富有嘅，咁我記得咧係住喺磨區嘅。
咁喺邊度咧？係跑馬地成和道後邊嗰度咧有紮木屋嘅。哇！而家嗰啲豪宅嚟嘅喎，豪宅你而家拆晒啦，嗰時係木屋嚟嘅，係啊，以前木屋㗎。咁我細佬同一個景色嘅，都係同一個景緻嘅。細個都唔係好覺得嘅，嗰時基本上就冇咩特別嘅記憶嘅，唔係好清楚。咁嗰時你預備係咪有喺香港讀書啊？咁但係以我所知，你都幾早就開始一啲大戲嘅訓練啊等等喎。因為我爸爸係做大戲嘅，係啊，咁我嘅家族咧都做大戲嘅，咁我就喺澳門住到50年啊，咁就51年就過咗嚟香港。咁我爸爸咧就去咗叫做安南啊，即係越南嗰度做戲。咁做完之後咧，又去咗南洋、新加坡同馬來亞做戲，去咗2-3年。咁就喺度賺錢，就係養我哋啦。咁我就喺嗰度慢慢逐漸長大咧，就喺香港讀書。第一間咧讀嘅建立小學，讀2年級。咁第二間咧就叫知行小學，又係2年級。啊，咁啱啱嗰時英女王加冕啊，呢個53年嘅時間。咁我睇到英女王加冕嘅，咁我仲喺呢個大佛口樹坐喺路邊，哇！睇住啲花車巡遊，好開心嘅事。咁啊，亦都睇到我呢個石硤尾火燭，因為我住灣仔堅尼地道喺半山啊嘛。咁哇，石硤尾火燭呢邊望過去，真係睇到紅紅火光喎。哦，即係喺港島呢邊都望到。OK，因為冇咩高樓大廈。係。咁你啲火係好光嘛，好熱噶嘛，咁就變咗睇到啲火光。後來我爸爸翻嚟之後咧，咁就演出就唔係好理想咧。咁佢就覺得喺市區居住咧，嗰個生活啊，就係開始會大。咁佢亦都係農村長大，於是佢用咗少少錢喺雞寮，即係而家觀塘雞寮喺嗰度咧，就係同人哋買咗個山仔，咁就喺個樹就養豬、養雞、種果樹。咁我就喺個樹一路長大啦。咁嗰度咧就係以前觀塘呢個山泥傾瀉嗰度。OK，買咗個山仔，咁即係其實算買地嘅概念。咁後來係咪繼續有呢塊地定係？嗱，咁嗰塊地咧就喺度。咁我哋一路做嘢啦，就養豬。咁所以我細細個嘅時間咧就要擔水啦，就餵豬屎啦，咁仲有捉豬去賣啦，即係咁樣嘅。咁當時咧雞寮咧就冇車嘅，就要坐單車。我哋叫孖車，即係前邊一個單車喺度踩，後邊一個位亦都俾人坐住嘅，咁就好平，5毫子，由牛頭角一路踩到我哋過去。OK，咁嗰條舊路咧，我哋都仲記得嘅。咁我隻觀塘咧就係山地，底下就海，就係一個垃圾池啊！香港啲垃圾咧就倒晒喺度，即係佢嘅堆填區啊咁樣。咁我哋經過咧好臭嘅，咁我哋就翻屋企啦。咁我哋爸爸咧就出去高升做戲，就去寶慶做戲。咁我又跟爸爸去睇戲嘅。咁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次即係做粵劇啦？係一個咩嘅環境？咁啊，我爸爸喺馬來西亞嘅時間咧，就寫信翻嚟叫我12叔羅家匯，就叫佢教我粵劇基本功。嗰時咧，我讀緊2年級，喺灣仔堅尼地道住，咁又要開一字啦、咬腰啦、做掌上壓啦、拉山啦，即係呢啲咁樣嘅工作。咁啊都好辛苦嘅，好痛嘅。咁啊，後來我爸爸翻嚟啦，就去咗呢個雞寮嗰度住。咁雞寮咧，我又冇書讀，就讀個卜卜齋。
亦讀過啲教會學校，都係2年級。咁後來咧就去咗茶果嶺間四山小學讀書，亦都係2年級。咁我2年級即係讀咗成4-5年。咁所以咧，我嘅畢業嘅時間咧係14歲，小學畢業喎。咁我就讀書讀小學啫。咁我喺2年級嘅時間咧，咁我爸爸咧就接咗茶果嶺天后誕嘅天后廟3月23嘅神功戲，佢做班主。咁佢話：你既然學戲，你去趯兵做手下，做唐旦。我第一次做戲咧就喺茶果嶺啦。咁喺個天后廟喺海邊搭咗個戲棚，咁我爸爸做戲，咁我特登告咗5日假就去做戲，因為我要做埋日頭噶嘛。咁樣啲先生做咩做戲啊？你做咩告假？我話我要做戲啊！你做戲啊？佢知道我爸爸做戲嘅，咁我就要做戲啦。咁化妝咧，啲同學就睇我，哎呀，羅幸棠，你做戲啊？嗰個化妝，咁咧係裝我化妝嚇。咁我就當時唔識化嘅，有人同我化，咁就出去做戲咧，做風霜咁啊，關督掟咁啊，一搭就2搭就，一個西面一個雲手，即係咁樣，就企兩邊，行就行先，四先，即係做嗰啲嘅唐旦，跟住就到手下咁樣嘅，咁啊做咗4日5夜咁樣，咁啊第一次做戲啦，搭台班。之後嗰20-30年咧，你都係小生，即係做一啲好主角嘅。唔係啊，我捱好耐啊，咁我又嗰陣時我生得矮啊，我讀書坐第一行嘅。你而家好高喎。係啊，我到10幾歲先開始高啊。咁因為矮，咁你做戲你要夠個頭，你先可以做大人噶嘛。咁唔得嘅，你咪只有做兵仔咯。我做咗好多年兵仔噶，咁啊目前嚟講，香港叫做大老官兵仔出身嘅咧，就得我一個嘅啫。其他嗰啲咧出嚟已經係神童啊，或者出嚟已經係做正主啊，即係咁樣嘅。咁係我一步一步咁上，兵仔就轉拉扯就轉2步針，一路咁上，咁上到去我呢個17歲咧，我先至係叫做正式喺啟德遊樂場就做文武生。咁我爸爸覺得我都差唔多啦，個子又開始高啦，亦都喺粉菊花市學咗嘢啦，上去大陸跟我伯父學咗嘢啦，亦都喺邵氏南國訓練班學咗啲電影啦。咁樣咧就佢帶頭叫做龍虎劇團，佢因為丑生佢有名嘛，就請我即係要我做文武生。同個班主講，我要我仔做文武生，我要捧我仔咁樣，咁我先至可以一跳上去做文武生。你覺得你做粵劇有冇天分呢？有，細個嘅時間咧，好中意睇戲，亦都係好記得嘅，睇過啲戲記得嘅，同埋啲收音機咧唱嘅粵曲咧，我可以跟住唱嘅。咁咧唱咗之後咧，咁佢有好多啲小曲噶，咁我一路跟住小曲咧，一路喺個腦裏邊，即係冇轉冇走嘅。咁同時咧，我讀書咧，我嘅歷史同中文係比較好嘅，咁所以咧就係接觸粵劇咧係容易。因為我哋即係比較年輕啲嘅一輩咧，近年接觸嘅粵劇都係粵劇特朗普啊等等。係啊，嗰啲啊，你點睇呢一類粵劇啊？嗰啲玩下啫，嗰啲唔係正道嚟嘅。咁因為粵劇屬於係娛樂行業，咁你要做一啲古仔吸引嗰啲觀眾嚟睇噶嘛，咁佢咪出好多噱頭咯，即係呢啲唔係正道嚟嘅。講起唔係正道，呢個好有趣啊！
你後來就都去到40幾歲先開始做翻，即係做電影啦。咁我諗比較即係好為人熟知嘅就係即係國產007做阿文西啦。即係係亦都睇過你啲訪問話，其實嗰個係令你都叫做即係一夜爆紅啊。係咁想知道哇，但係而家咁睇就當然好簡單啦，即係件事好線性發展啦。但係其實你係做咗咁多年嘅小生啊、文武生啊，突然間變成一個即係都係搞笑角色啊。咁你嗰時嘅心態係點樣去適應呢？呢個問題咧都幾嚴重嘅。就我點解去拍電影咧？第一套電影就叫做《重案組》。咁呢度都係一種意外或者係天意命運，因為我咧就好似有好多頭髮嘅啊。咁後來到我40歲嘅時間咧，就開始地中海甩頭髮，咁我就好鬼死苦惱啊！死啦，唔靚仔啦，冇頭髮啦，點算好咁樣？咁啊，正係天橋遮住佢啦，啊！咁或者戴個假髮咁之類，都唔掂嘅。咁點知咧，就有一套戲《重案組》裏邊咧有個角色，啊，個角色咧係講香港一個闊佬大有錢佬，佢就俾人標心，後來俾人掟咗落海嘅，即係咁，即係我唔講得名啦。咁咧，嗰個導演就揾嗰個角色。佢又唔知喺邊度睇到我樣，咦？呢個羅家英好似嗰個人個樣喎，因為嗰個人係地中海啊嘛，佢又係地中海，咁於是咧就發散人就揾我去見個導演，咁我去見個導演啦，咁就咦？一睇到嗰個人個樣，即係同我差唔多，佢又個名圓啲，但係都係咁樣啊！呢度有頭髮，中間冇頭髮咁樣，咁我就做咗呢個戲啦。咁就重案組係我第一個戲，就因為我嘅頭髮影響到我入咗電影學。咁出咗嚟之後咧，呢個係同成龍做嘅，好大片嚟嘅。成龍就攞咗金馬獎啊！咁攞咗金馬獎之後咧，佢就第2年即金像獎，咁佢亦都提名啦，鄭則仕亦都提名啦，咁就要有個人去喺金像獎裏邊介紹呢套戲嘅，咁就派咗我去介紹呢套戲。咁喺嗰套戲裏邊咧，咁我金像獎裏邊，我就係要講嘢啦。咁我就一早俾咗稿我翻嚟睇完個稿，覺得唔係好掂，我就改緊啲嘢，咁啊記得晒。咁我就講嘢嘅時間咧，好風趣，好搞笑，同埋好有節奏感，同埋我啲舞台上嗰種表情啊，同埋我哋講嘢嘅語氣啊、聲調啊，咁就好特別啊！咁底下嗰啲導演咧，咦？呢個羅家英幾得意噃，啊幾好玩喎咁樣，好有喜劇感喎咁樣。咁於是咧就有個嘅鄭丹瑞就揾我去做一個法官，嗰度嘅姊妹情深。咁我仲夠做緊大戲嘅喎，啱啱有2日休息，咁我就去咗嘉禾片場，就去做呢個法官啦。咁我法官又要講英文嘅，咁我就睇熟佢咁樣，英文都講唔掂咧，就記得嗰啲啊講嗰啲，唔記得嗰啲就唔講啦咁樣。咁點知呢個法官咧喺午夜場出場嘅時間，咔一打到門我就行出去，啲觀眾咁笑，我睇睇笑乜嘢咧？我唔知佢哋笑咩嘅。咁佢哋可能觀眾覺得，咦？呢個羅家英好得意。表情好得意，啲眼神好吸引，好有古典氣氛。咁於是咧就嗰個氣氛搞到嗰場戲好好睇啊！咁咧就周星馳
就唔知邊個人就睇咗套戲，就介紹我俾周星馳。佢有套達文西嘅套戲《007》，裏邊有個叫做科學發明家，咁就揾我去做。咁同我講嘅時候，喂，同阿周星馳拍戲，你做一個科學家咁樣。我話好啊，好啊，好啊咁樣。你以為係普通嘅科學家？因為我嘅007個科學家，以前係戴個眼鏡，着件西裝，老老地打個鋪，咁啊好有型噶嘛，係嘛？即係我睇呢個占士邦嘅時間係咁樣噶嘛。點知去到訂拍嘅時間，咦？着件背心，着條短褲，着對拖鞋，玩樣抽送嚇，咁就叫發明家，咁得意嘅咁樣，咁我話知啦，咁啊導演叫你做乜咪做乜咯，咁我咪拍咗場戲咯。呢場戲使唔使同周星馳度㗎？冇度。咁啊，我10點幾鐘咧就到咗現場，咁啊同周星馳傾下偈啊，食埋晏晝飯，一路都未拍，到5點鐘收工啦，太陽落山啦，先至拍。咁我咪一拍，咁嗱，導演你由呢度揸住兩抽菜去到嗰度，周星馳喺度揸住杯酒，你喺佢前面，喺嗰個位拉屎位，你去到個位。你就講一句嘢，力拔山兮氣蓋世，咁啊，第一個鏡頭咁樣，咁呢度咁樣走過去，咁我齋分數，咁我點走咧？我用咩方法走咧？咁我心諗，就咁跑路行路都唔係㗎，你要急急腳行啊，急急腳㗎。咦？急急腳有2種方式，一個咧就係嗰啲叫做忍者步，嗰啲日本嚟嘅，啲嚟影佢步，咁走噶嘛。咁我就忍者步，我就用我哋粵劇嗰種圓台啊，我哋跑圓台就係呢啲咁嘅步，咁樣我就用彎住抽送咁走，咁拍咗一次，唔得，咪住加啲水，嗰個叫做李建仁啊，佢做副導演。咁樣個水咧就加啲水潑落去就濕咗，咁我作台踢下咁樣，將水去翻前氣咁啊，人字拖添嘅喎。係啊，咁啊走到地企度，咁我就因為佢嗰個力拔山兮氣蓋世係佢哋詩嚟噶嘛，咁我就用粵劇腔去同周星馳講。力拔山兮氣蓋世，好似好威咁樣，咁去同佢講。咁周星馳，咦？我唔知佢點諗啊，因為冇排過。佢杯酒跌咗嘅。咁佢噔，時不利兮騅不逝。咁啊，轉個頭，即係佢都係爆肚嘅嗰下。唔係，都係有劇本嘅。係。大家都用呢句説話咧，係個暗語。2個暗語啊，即係咁樣，大家係用呢句説話，大家知道你係邊個，我係邊個咁樣嘅。嗰時個社會環境應該係好中意睇英國嗰套《007》，係咪好多嘢就將嗰套《007》變成一種我哋好落地嘅，即係香港版啦、廣東話啦，點樣演繹得好咧？呢個我就唔清楚。呢個咧，佢嘅導演、編劇谷德超，佢哋度出嚟嘅，諗出嚟嘅。哇！你個占士邦咁靚仔，我就揾個唔靚仔嘅。你揸支槍咩？嚇！支槍好巴閉啊！噔，我就俾把刀你，俾把豬肉刀你，即係佢將嗰個人反轉咗，咁先至有喜劇性嘛。嚇！咁嗰個科學家，你要咁型咩？我就搞個特別一個喺精神病院俾人研究嗰個文西咁即係佢哋諗啲嘢好天花龍鳳非常之厲害，覺得好佩服，好佩服。但係你嗰刻有冇少少覺得哇，我要做呢啲嘢？因為你嗰時仲係一個粵劇小生啊嘛，
即係未去到後來人所認識即係喜劇角色啦。啊，嗰刻有冇呢啲感覺？哇！我要做呢啲會唔會影響我形象㗎？因為而家啲藝人有時會咁諗㗎嘛。呢個冇，係呢個冇。下邊有幾套戲揾我做咧，我就覺得有啲差啲啦。有一套咧叫做《金玉》，係咪《金玉滿堂》啊？唔知咩咧。總之張國榮、袁詠儀做嘅嗰套戲，咁佢係下集嚟嘅。咁就大話叫我10點鐘好去啦，咁就去，咁就做一個我都唔知咩啦。咁佢要我着件咩衫咧？着件笠衫，着條孖煙筒。孖煙筒前面咧就加塊葉遮住我嘅重要部分，嗰個我嘅問題啦。我覺得，喂，我文武生嚟嘅喎，我有文化嘅喎，搞到我咁猥瑣去做呢樣嘢。嗰時10點幾鐘、11點鐘，我又未見過導演，就見到袁詠儀，因為我同袁詠儀拍嗰套007喺度見到個面啦。咁佢啊，同埋拍嗰套姊妹情深又係佢噶嘛，咁佢同我好熟嘅咁樣。咁啊，家英哥，遲啲啊，導演就嚟噶啦咁樣。咁咪得佢同我傾下偈。咁我心諗，不如唔好做啦，橫掂唔好啦，好搞，好唔安樂。除非着短褲，揾塊樹咁遮住佢，阿當咁樣，阿當同阿娃咁樣，好猥瑣，真係唔得，頂唔順。我想走，真係想走。但我個人咧比較好順人意嘅，咁我走咗，咁佢點樣咧？佢揾邊個嚟做咧？咁我咁走咗，好似冇咩職業道德咁樣。咁忍下，夠鐘啦，咁樣都未見過導演啊，陳可辛啊，佢都唔知喺邊度，喺上面嗌落嚟嘅啫。咁就拍嗰場戲。咁張國榮好好嘅，張國榮佢都係做過嗰啲，都係着呢啲咁樣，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好似大家去飲啊咁樣，嗰啲叫做咩裝啊？即係隨便着咩衫都得噶啦。嗰啲咁有啲着靚嘅衫，有啲着咩衫，咁就去呢個 party 咁樣。咁張國榮咧都係有呢啲咁嘅衫。我諗張國榮都着得，哎呀，算數啦。如果我呢個關我過唔到，我點拍電影啊？咁於是咧，我就忍氣吞聲做咗佢啦。咁樣，咁後來咧就講個基嘅，同曾志偉喺個鋼琴底嗰度做基佬嘅。咁算啦，做戲啫咁樣。咁樣終於出嚟都有效果嘅。咁呢套戲就令到我好唔開心。係。我成日睇啲網絡片段咧，就成日講翻你拍大話西遊啊，嗰時有個都市傳說啦，就話即係周星馳就揾唔到最啱嘅人做唐僧，咁佢一夜咧就諗起你嘅，咁但係你嗰時就淨係俾咗幾日嘅期去拍，因為你好唔得閒，我就嚟求證嘅，係咪真係得幾日咧？真係得幾日？嗰時咧，我因為007出咗之後咧。我突然間紅咗喎，學你話齋一夜爆紅，已經喺街上邊，哎呀，達文西咁樣，有人叫我嘅，哎呀羅家英咁樣，我都拍做低，咁耐都冇呢啲咁樣嘅呢啲咁樣嘢噶嘛。咁最初咧，佢哋嗰個報紙嘅封面就係袁詠儀同周星馳面對面嘅，2日之後。改咗封面，周星馳同羅家英面對面，007英文即係對戰達文西，P 係咪唔知英文點講 PK 即係咁樣。咦，我話哇，我褲大頭喎咁樣，大頭喎，本來底下嗰行呢個嗰啲叫做咩
領銜主演咁樣嘅啫嘛。咁我係個餅仔咧，有羅家英嘅啫。咁突然間，哇，同周星馳兩個大頭就達文西 PK 呢個啊007咁樣啊，突然間紅起上嚟，咁好多人就揾我拍戲啊。咁所以咧又同王晶簽咗約，咁又接咗好多戲。咁周星馳佢上咗去好耐啦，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家英哥，喂，星爺你好啊，我有啲嘢揾你，我想你上嚟同我拍個戲《大話西遊》。我話你去咗成3個月噶咯，咁你哋嗰個唐僧都有噶啦。佢話好嘢嚟嘅，係你先嚟做先好嘅，你嚟啦咁樣。咁我話嚟幾耐啊？你嚟3個月得唔得啊？3個月唔得，我手頭上咁多戲，我走咗點得啊？咁你嚟1個月啦都唔得，10日啊都唔得啊！睇個期走唔開啊！嗱，我就得個3日嘅啫，可以同王晶喺個3日裏邊有個空檔，我過嚟3日啦咁樣。佢話好，3日你都嚟72小時。係啊，咁原來咧佢一早就揾替身替咗我嘅遠鏡，就將我嘅集中埋一齊。佢哋拍嘅人好叻嘅，好醒嘅，尤其是嗰個導演啊，咁佢啊將我嘅戲集中埋1晚2晚就拍晒㗎啦，咁樣。咁所以我去到訂，我坐飛機去到咸陽再坐飛機去到寧夏，嗰時已經係5點幾鐘，食咗飯化妝，7點鐘天黑就去嗰個鎮麥部，就將我換咗衫，就綁我喺度。牛魔王嗰幕。係啦，就嗰度啦，就個十字架啦。咁綁由7點幾鐘綁到我第2日天光7點鐘。哇！嗰時0度啊，差唔多係4、5度嘅時，冇啊，仲零下低過0度啊！哇，好凍！第一次去北方拍戲，着幾多衫都唔夠嘅，以為啲衫夠，原來係唔夠嘅。哇，凍！隻手冰，不過嗰時仲係後生啊，都頂得順，咁啊着好多衫啊，咁啊去廁所梗係好唔方便啦，係嘛？咁啊，終於拍咗個場啦，即係喂，落雨收衫啦，咁啊，即係嗰場。咁最出名就係即係 Only You 嗰場咯。嗰場就唔喺寧夏拍噶啦。哦，係喺邊度拍啊？嗰場。後來咧，咁呢個拍咗之後咧，呢3日拍完啦，咁我就有啲時間後邊多噶啦，佢哋就搬咗去西安，喺西安拍陝西，咁我就再飛去西安，差唔多5日到啦，咁就喺嗰度上一笪地方叫做寒窯，哇！真係寒啊！上去山，落完雨，地下濕立立，跟住落雪，由夜晚8點鐘一路拍到天光，哇！又係嗰種滋味，仲要換咗4套衫，阿叉嘅衫，嗰個埃及衫，仲有嗰個羅馬戰士嘅衫。羅馬戰士嘅衫真係乞人憎啊！喂，大佬，佢哋打大赤膊個，打大赤膊做短褲着條裙嘅啫，整到嗰啲涼鞋嘅啫。喂，嗰時0度啊，大佬落緊雪啊，我着咩衫點頂啊？咁啊，哇！着好多衫，着好多嗰啲絲襪嗰啲衫咧，嗰啲咁樣肉色嘅衫打晒底，同埋揾緊大燈照住我，咁先拍到嗰場。唉，真係辛苦，苦啊！ Only You 嗰場咧，其實啲歌詞係寫得好妙嘅，即係粵語加英文好完美咁契合啦。係邊個諗嘅咧？啲歌詞嗱，本來咧就導演就諗咗呢首歌嘅，咁佢去到啲咧，喂，你要唱歌嘅，
唱咩啊？唱一首英文歌，咩歌啊？Only You， 我就識一句嘅啫，就 Only You， 其他我唔識喎。唔係，我將佢寫咗中文，但我啲旋律我唔識嘅喎。唔緊要，大把時間，有人唱俾你聽，你跟住學得噶啦。咁當時咧有個嘅美術指導叫做梁華生啊，咁佢就寫咗啦，佢就寫咗呢首歌詞，就俾咗導演又改下佢，執下佢，咁就梁華生就唱俾我聽，咁佢用個卡式機咁唱俾佢聽 ，Only You 能帶我取西經 ，Only You， 咁我一路咁聽到佢拍啦，咁佢就放嗰段出嚟，咁我跟住佢嗰段對嘴型咁去唱，咁呢嗰啲表情完全都係臨時夾硬去做嘅，都唔知做乜嘅，總之就係Only You咁啊，即係呢啲咁樣嘅現成執生嘅嘢，導演就收喎，好啦，到錄音啦，要唱啦，咁就喺中環嗰度錄音，咁就話盧冠廷佢又填詞寫曲，咁我話我唔識唱啊，點算啊？學唔切㗎喎，我話不如咁樣啦，我第二筒你入邊唱，我跟住你唱，學2、3次就跟住你唱，逐段一段咁嚟，咁於是咧就好快唱咗2、3次，我聽住 Only You 能帶佢又喺度喺入邊指揮，咁我又咁睇住字咁嚟唱。莫文蔚喺度嘅，莫文蔚佢就錄嗰個天涯歌女嘛，咁樣啊，咁我睇咗錄嘅，咁好快，大概係都唔使1個鐘頭就錄咗啦。咁我話呢首歌古靈精怪，都唔知得唔得嘅。咁盧冠廷，啲世界上嘅嘢講唔明嘅，講唔晒嘅，可能呢首歌好紅都唔定嘅啫。咁樣，希望啦，咁樣就係咁樣啦。間哥頭先聽你講翻以前你做文西啊、唐僧啊等等角色咧，其實係一啲你好出名嘅角色啦。但係最近我同你去旅行咧，我發覺你都好唔介意繼續代入嗰個角色啊，即係可能無論係新嘅節目，你會重現嗰啲角色啦，或者我覺得你日常生活咧都會講翻嗰啲笑話。我覺得有種豁達，咁就翻去頭先講話，你都曾經轉型啊，嗰個轉型亦都我相信唔係每個人都做到咧。你覺得係個關鍵係咪就係豁達咧？豁達，我諗我個人都係比較放鬆嘅，同埋個忍耐力咧都比較強。因為我細個我爸爸好嚴啊，即係我唔會係我家庭中嘅中心，啲人唔係圍住我嘅，我係企喺旁邊睇住啲人嘅，咁所以我唔係好似細路仔咁驕縱，所以我係可以好忍耐嘅，受得住嘅，咁都好多嘢咧都可以睇開嘅，正常啦，係咁噶啦，放開啲就冇嘢噶啦，即係咁我係咁嘅心態咯，咁所以影響到我而家，就算有病我都睇開，就算話唔去睇醫生由佢啦。我都係好開心。我哋喺不丹嘅時候咧，你同阿姐係好恩愛啦，亦都觀眾咧好中意睇你哋個相處啊！我覺得仲多過睇嗰個地方嘅一啲旅遊景點啦。咁你哋平時相處係咪都係即係打情罵俏啊？即係一個鬧一個捱咁樣啊？定係你平時係點嘅咧？同喺熒幕嗰個分別大唔大？絕對唔係，絕對唔係。其實咧，佢哋嘅人咧有啲幽默感嘅，有啲係嘅冷幽默咁樣。不過佢就唔中意去表達嘅啫。咁我同佢做咗即係識咗30年啦，做咗10幾年夫妻啦。咁我哋嘅感情咧係
疫情之後先至係轉好嘅啫，比較了解啲嘅啫。佢對我都係因為好放心。咁喺疫情嘅時間，我又唔出街，成我屋企，咁變咗日對夜對，即係梗係有碰撞啦。咁碰撞得多嘅話，唔好碰啦，唔好撞啊，冇事咯。咁就變咗就避開嗰種碰撞，咁大家咧變咗係可以容易啲相處。反為咁佢見我，喂，都唔係啊！呢3年裏邊都唔見過有咩好唔正經，好啲人出邊講咁多嗰啲閒言閒語，佢都唔係咁花 fit，唔係咁壞咁，唔係咁一個浪，唔係一個浪子嚟噶嘛。佢都係一個好誠實、好誠懇、好中意工作嘅人嚟噶嘛。咁我梗有我嘅特點同埋長處啦。咁所以大家係融合咗嘅。咁喺不丹呢度咧，我又覺得我哋兩個似咩咧？學你話齋，好似唱相聲。我哋冇一個劇本，但我兩個企埋住講嘢咧，我先彈佢兩句，糟質佢兩句，佢又頂翻我兩句，又話翻我兩句。咁佢又慢吞吞咁講嘅喎，佢又唔係好急嘅喎，我就突咁去講。咁即係呢種咁嘅效果咧，就係一種相聲嘅效果嚟嘅。呢個就刀，呢個即係啃，即係有啲咁樣嘅效果出嚟，即係嗰種夫妻嘅日常對答有啲咁樣嘅。你覺得夫妻之道係咪都係兩個最好性格唔同啲，其實會好啲啊？都好難講嘅，要大家磨合。其實我同佢兩個都係有一樣嘢好相似嘅，就係泥土味，同埋好念舊，對老人家好好。泥土味就係你講你哋成長嗰時係一喺個農鄉村，係啦，所以就對不丹嗰種鄉土風情都有啲感覺，係咪？係啦係啦，即係容易接受嘛。有啲人係唔可以接受泥土嘅，覺得泥土污糟即係咁樣。我見都你哋去到不丹咧，好鬆容嘅，即係唔似去平時。我諗而家香港人即係去旅行，通常我會成日形容為越多慾望越好啊！即係例如日本爆買，跟住係咁食嘢，食最好嘅嘢。你係透過攞多啲嘅去不斷滿足自己慾望嚟獲得開心啦。但係不丹呢種咧，我成日都話唔係個個啱去嘅。即係如果你係尋求慾望嘅，其實不丹俾唔到你咯。但係呢種地方反而似乎你兩個係好享受嘅，我自己覺得。呢樣嘢我諗我同佢都急嘅。第一係不貪，夠就得噶啦，唔好話咁攞咁多嘢。因為我哋幾十年做人，有嗰啲嘢我哋好珍惜，好珍惜，日日攬住佢。但忽然之間，我哋搬屋，將呢樣嘢抌低咗20年，鬥都唔鬥。喂，咁當時嗰種愛惜，到而家唔理佢，咁我對佢好冷落喎。咁我當時係啱咧，因為唔啱咧，因為而家係啱啊，因為唔啱咧，咁就睇開咯。去到最近，大家即係全港都知你係即係患病啦，亦都你都好唔介意分享自己嗰個病情啊！你而家個心態點樣去面對啊？嗱，目前嚟講咧，我身體狀況唔錯嘅，但係呢種唔錯咧，可以維持幾多年咧？唔知，咁就活在當下啦。咁我盡量呢幾年，我能夠係開心活着嘅，多啲做一啲嘢，多啲去睇下嘢，見多啲朋友，即係咁樣咯。就以後嘅事唔需要介意啦。一切都有安排，同埋有注定嘅。咁嚟到人生短短嗰幾廿年，咁都覺得自己嘅收穫好夠噶啦，好多啦。咁我都冇咩遺憾。病嘅病，死咪死咯，但唔好令我痛苦咯。
有冇曾經有個時刻都幾艱難啊？喺患病，第一次04年，我第一次患肝癌，知道自己 cancer 喎，家英哥你有 cancer 喎，cancer 竟然光臨到我嘅身上喎，咁我點去應付佢啊？點去接受佢？點去抗拒佢？點去同佢抵抗啊？唔知㗎喎，完全唔知，咁咪又係放鬆咯。咁好啦，做完手術冇嘢啦，咁一路都好好。咁但係嗰陣時，知道嘅時間係好傷心、好心痛，覺得哎呀唔應該啩？點會係我咧？喂，我嗰時未到60歲喎，59啫喎，點解咧？就有啲唔捨得，咁我就係唯有係念佛經，咁終於唔知係佛經影響到我，因為我自己本身個性格係咁舒服嘅，咁睇得開嘅，即係種種嘅因由啦，咁令我過到呢關咯。就算而家再有病，我都能夠從容面對。得咯，唔緊要，嚟就嚟啦。即係我而家呢個年紀啦，都係啲步入中年啦。咁其實我身邊都好多，甚至大我幾年嘅朋友咧，都會好焦慮嘅。即係尤其是而家有社交媒體啊，即係中年危機係好普遍嘅。你會點樣俾啲建議？因為你係好 iconic 啊，你係轉型轉得好突然之餘，亦都反差好大，最後亦都好成功啦。咁嗰個心態上嘅調整啊，可以點樣去做咧？有嘅，我就逢10年個心就有啲好不妙嘅感覺。嗱，我19歲到20歲唔係好覺，但係29歲到30歲，哇！我30歲嘅咯，我點樣回頭睇下，兩手空空，乜嘢成績都冇，又未娶老婆，又冇女朋友，咁點樣咧？我嘅前途係點樣咧？真係一片黑暗。喺我嘅夕陽行業，粵劇係夕陽行業，我就唯一熟悉嘅就係粵劇。讀書唔得，好多嘢都唔得，唯有係中文同埋歷史同埋粵劇係我嘅所長。咁我唯有將我全副心就擺翻落粵劇。當然我亦都要謀生，咁我咪考車牌咯，考個私家車牌，考個的士牌，考個貨車牌咯。有咩事我都可以去謀生啊嘛，即係呢個係最重要。咁我覺得，咦，我有謀生嘅手段啦，我唔驚餓死啦，我唔怕窮嘅，咁我就過咗噶啦。咁到啊40歲嘅時間，望下唔怕，再窮啲，我咪揸的士咯，老就老咯，人總會有噶啦。咁啊，最緊要屋企人個個好好地，大家和和氣氣，屋企人好溫暖，咁啊好啊！多謝家英哥今日上嚟，多謝，希望有機會再同你去旅行。好啊，你帶我去啊！好啊，睇下咩地方好去。好啊， Okay. 祝你身體健康。多謝。我想大家幫一個忙，我哋 The Wonder 希望做一個新嘅旅行頻道，係可以邀請到嘉賓上嚟，唔係淨係講旅行攻略或者一啲普通嘅景點分享，而係佢哋一啲深入嘅感受同埋旅行時嘅一啲觀察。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個頻道嘅內容，我鼓勵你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因為有你嘅支持，我哋先可以繼續壯大咁成長。